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新潮文頻道。今日我哋就要講一本命名為美國國家利益雜誌，最近就評選出日本有5大武器係會令到中國感到恐懼，感到十分之害怕嘅。咁神奇，究竟日本有咩5大武器係會令到我哋驚呢？解放軍連美軍都唔驚喎，莫非日本係收埋咗一啲所謂嘅秘密武器，連我哋解放軍都要忌佢3分？當中嗰個情形又係點嘅呢？轉頭翻嚟，我哋就會為到大家詳細講下。再之後有毅力同大家講下，近年嚟中國新能源汽車發展迅速，唔止係國內市場生機勃勃，就連海外市場亦都一片欣欣向榮。好多國家都有意購買中國出產嘅電動車，就好似印度先前更加豪擲20億，一口氣訂購咗1000架比亞迪 K9 電動巴士。不過面對住咁大張嚟自印度嘅訂單，比亞迪嘅處理手法卻係異常冷靜，甚至乎有啲奇怪。比亞迪竟然堅拒要求印度方面先一筆過找數，然後等到賬項確認入賬之後再安排送貨。點解比亞迪要咁樣做呢？等陣翻嚟就會為大家詳細咁講下。再之後我哋就講下上個禮拜我哋香港經歷過8年1月嘅大暴雨之後呢，好多地方都發生山泥傾瀉，而位處於赤柱嘅紅山半島亦都發生咗大面積嘅山泥傾瀉。而呢一個山泥傾瀉呢，就唔止係自然災害咁簡單啦，仲涉嫌人為僭建同埋非法改造，所以造成咗咁大面積嘅山泥傾瀉噶。而當中最嚴重嘅3間獨立屋，更加係有倒塌嘅風險添啊！咁荃灣3棟屋大家就聽過啦，而家最新嘅赤柱3棟屋就係3間危樓啦。咁我哋轉頭翻嚟就睇下呢個紅山半島嗰個僭建情況係究竟有幾咁嚴重，同埋當中係涉及到一啲乜嘢嘅人為問題呢？喺節目開始之前做少少呼籲先，喺嚟緊嘅11月19號至到12月1號就會有我哋嘅新潮文雲南之旅嘅。今次呢，我哋就嚟到玩13日，行程內容都係由到我格仔親自設計，係有別於出面嘅旅行團嘅。想報名同埋查詢行程嘅朋友就可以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嚟到揾潘小姐查詢行程同埋報名嘅安排。再講一次，係 WhatsApp +85268287447揾潘小姐查詢行程嘅詳情以及係報名嘅事宜嘅。而另外，我亦都會喺今集嘅節目尾段嚟到做一個20多分鐘嘅今次旅程嘅詳細介紹嘅。想知道嘅朋友亦都可以翻到去呢條片裏面最後嘅20多分鐘嚟到了解一下今次由我親自設計嘅呢個團裏面嘅詳情，了解一下今次嘅雲南之旅係一次養生之旅嚟嘅，就特別適合一啲年紀比較大嘅朋友。想知嘅記得睇埋最後嘅20多分鐘影片啦。喺節目開始之前，請分享、讚好、留言、訂閱新潮文頻道、新潮文 2.0 頻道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美國國家利益雜誌就嚟到評選出日本有5大嘅武器係會令到中國最感到恐懼嘅。聽到呢個標題當然好有興趣，即刻睇下究竟係咩5大武器咁犀利，係咪真係會令到中國感到十分之恐懼呢？嗱，大家就唔好笑住，因為聽完之後先至嚟笑呢都仲未遲嘅。不過呢個美國國家利益雜誌佢又真係好認真咁去到列舉呢個日本5大武器噶喎，所以咧真係唔知佢想搞笑好啊，定係認真好啦？可能係好認真咁地去搞笑啦，呢啲先叫高手。咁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就即刻嚟到數下，究竟日本有咩5大武器係會令到中國驚？佢又講得啱唔啱呢？嗱，以下落嚟呢，我哋真係好持平、好理性咁去講嘅，就冇先入為主噶，話唔定可以俾我哋提一個醒，提醒下我哋都叫好啊。首先，美國國家利益雜誌評選到日本會令到中國驚嘅第一件武器呢，就係嚟自於日本空中自衛隊嘅 F-15 戰鬥機。佢點講呢？佢話呢架飛機係犀利啦，因為喺1983年至到1984年嘅時間啊，自從美國空軍一服役咗呢個 F-15，以前就叫第3代機啦，而家就叫第4代機嘅。自從美國空軍有咗 F-15之後啊，喺80年代就立即將佢交到俾日本嗰度，所以日本係整個亞太地區第一個裝備到 F-15 戰機嘅國家嚟㗎。憑住佢嘅飛行品質，仲有美國所裝備到
喺呢款日本版嘅 F-15裏面提供到各式各樣嘅機載武器同埋設備，要喺亞太地區爭奪制空權一啲問題都冇。所以呢一款呢，就係第一款會令到中國驚嘅日本武器咁話噶。咁究竟實際係點樣呢？實際嚟講，如果呢一番話放喺20年前或者30年前，甚至乎好似佢話齋放喺1983年、84年之後，啱啱由到美國交俾日本嗰陣時，亦即係80年代、90年代同埋2000年頭嘅話，都可能呢，就真係如佢所講，呢款 F-15呢真係會令到中國驚嘅。但係畢竟呢都事過境遷，呢啲呢都係20-30年前嘅事啦。按照目前呢一款日本版嘅 F-15J 戰鬥機，其實就係由到美國空軍當陣時以自家嘅 F-15C 嚟到進行改良。咁 F-15J 嗰個 J 字意思就係日本咁嘅意思啦。其實就係日本版嘅 F-15C，就係咁簡單啫。如果講到呢一款戰鬥機，即使係經過咗升級改良都好啊，現在佢嘅實力相比起，例如係我哋中國空軍嘅殲16或者係最新改版嘅殲11系列殲11BG 咁樣去到計啊，就已經係完全冇得打噶啦。基本上咧都落後過殲16、殲11BG 呢啲最新改進型號嘅4代半戰鬥機，起碼都落後半代以上嘅。咁就更加唔好講到同我哋嘅殲20隱形戰鬥機去相比啦，直頭係足足落後咗一代有多，係已經形成咗我哋殲20對依家 F-15J 嘅代差噶啦。所以真係有時咧要讓下佢，唔好拎我哋嘅隱形戰鬥機同佢比啦，咁樣比都唔公平嘅。就講我哋嘅殲16咁去計啊，嗱 F-15同埋殲16大家都係雙發動機嘅重型戰鬥機嚟嘅，但係日本嗰個 F-15J 畢竟年事已高，即使喺中期嘅時間係經過一定嘅改良，但係佢嘅呢一啲改良呢，都已經係10幾年前嘅事啦。喺呢架飛機所裝備到嘅雷達都仲係1974年去到裝備嘅 APG-63 脈衝杜普勒雷達，性能已經相當之落後。雖然儘管就話到喺嚟緊日本方面咧就會將200架現役嘅 F-15J 嘅其中94架狀態比較良好嘅嗰一啲咧就會再度升級，就會升級為新一代所謂嘅日本超級攔截機嘅。但係咁樣都好啊，畢竟呢一款飛機佢嘅年份實在太耐啦，夾硬要去到喺佢嘅機體壽命已經去到極限嘅時間，再嚟到夾硬咁樣升級，即使係換過一啲全新嘅有源雙控陣雷達俾佢都好啊。其實我都擔心到呢架 F-15J 如果再勉強落去嘅話，分分鐘可能會做一啲比較大機動嘅動作嘅時間，呢架嘢都唔知會唔會喺空中解體嘅。莫講話要戰勝解放軍嘅軍機，甚至乎我覺得佢連飛行安全喺嚟緊啊！如果真係要夾硬延長去服役嘅話，我自己都覺得係有問題嘅。咁就更加談唔上所謂令到解放軍害怕啦。即使我當佢喺機體上冇問題都好，當讓下佢啦。當所有嘅呢啲 F-15J 都已經經過升級，係達到佢所謂嘅超級攔截機版本。嗱，佢自己就話到咧，呢啲 F-15J 係會對標參考到而家最新型嘅 F-15裏面嘅最新改進版本 F-15EX 嚟到去進行改造嘅工程嘅。但即使係咁樣都好，咁殲16其實亦都係喺80年代前蘇聯嘅蘇27戰鬥機上面經過不斷又不斷嘅升級改造以後而誕生嘅。但係同 F-15J 唔同嘅就係殲16係喺我哋嘅近代先至新速完成建造嘅，係一架全新嘅戰機，只不過係喺蘇27嘅改進型號蘇30嘅基礎底下，利用到技術革新，再重新製造一架新戰鬥機，就同 F-15J 一直由80年代服役到而家係好大分別嘅。其實我當佢哋兩架飛機係 F-15J 改良完之後打成同我哋嘅殲16打成平手啦，當佢哋嘅性能一樣啦，但係呢啲新改版嘅 F-15J 佢嘅數量只係得90幾架，分分鐘可能如果挑選唔到咁多狀態比較好嘅 F-15J 呢，仲會將呢個數字減到去得翻70架。咁樣70架嘅呢一啲，我當佢同殲16差唔多性能嘅
最新改良版嘅 F-15J， 又試問點樣威脅到我哋解放軍呢？我哋嘅殲16而家都有300架，都仲未計其餘嘅殲11以及係殲11嘅改進型號，例如頭先我哋所講到嘅殲11BG 咁樣計啊，就係運用到相同原理，喺我哋已經服役咗10幾年嘅殲11B 嘅基礎上面咧，就嚟到去進行最新嘅改造嘅。但係我哋唔同喎，我哋嗰啲殲11B 只係服役咗大概15年啫，就同日本嘅 F-15J 服役差唔多30甚至乎40年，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喎。而我哋喺嚟緊將會能夠改良到嘅殲11B，好似 F-15J 咁樣去到改良嘅呢一啲殲11B啊，嚟緊仲有200幾架等緊我哋去幫佢升級。可以好肯定咁講一句，殲11B 嘅升級，我諗到差唔多200架都升級完畢嘅時候， F-15J 都唔知升級完一半未啊！到陣時我哋擁有到先進相控陣雷達，同埋能夠發射好似霹靂15呢啲超遠程嘅空對空導彈，擁有到2個發動機嘅重型戰鬥機，咁樣計起上嚟啊，分分鐘都超過600架。呢個數字咧仲係未計上我哋嘅隱形戰鬥機殲20嘅，只係計上咗好似殲16或者係殲11B 改版呢一啲冇隱形能力嘅雙發重型戰鬥機咁樣嘅啫。所以就係話到 F-15J 如果要成為我哋驚嘅武器，恐怕咧就力有不逮啦。而第二樣美國國家利益雜誌指導我哋要俾日本嚇怕嘅武器咧，就係一款海上嘅裝備嚟嘅。呢一款裝備咧就係蒼龍級嘅潛艇啦。嗱，蒼龍級潛艇目前嚟講就係日本嘅當家主力潛水艇嚟嘅。現在咧就有12艘蒼龍級嘅潛艇就正在服役當中。嗱，日本咧就有一個所謂嘅規定嘅，呢個規定就係佢哋一般嚟講保持潛艇嘅數量水平咧係唔會多於22艘嘅，亦即係俾到盡都係只會服役22艘柴電潛艇嘅啫。而日本更新潛艇嘅速度咧亦都係相當之快嘅，可能就係因為咁樣，呢個美國國家利益雜誌咧就將呢個蒼龍級潛艇就比喻為我哋好驚嘅武器。實際佢嘅性能係點呢？呢個蒼龍級潛艇佢有成4100噸嘅噸位嘅，可以話到係數一數二大嘅常規動力潛艇都不為過啦。而且佢亦都有配備呢一個 AIP 技術，亦即係不依賴空氣推進嘅技術。憑住呢個技術咧，蒼龍級潛艇係可以喺水底下面比起一般嘅柴電潛艇進行比較長時間得多嘅水底潛航時間，可以確保到佢咧喺水下可以長期航行嘅。而且呢本雜誌仲話到，蒼龍級潛艇所配備到嘅魚雷係仿照美國 Mark 48嘅遠程魚雷，打擊範圍係十分之遠嘅。所以再綜合埋呢艘潛艇佢所配備到嘅一啲靜音技術，喺水底下嘅潛航時間、隱蔽能力同埋火力綜合嚟講咧，就係能夠比中國潛艇更加好嘅一艘潛艇，係完全能夠威脅到中國㗎。嗱，其實呢個講法，我諗話到放喺10多年前都係啱嘅。第一，佢可能都冇睇到我哋中國嘅反潛能力，而家咧已經係去到一個快速提升階段啦。好簡單，你睇下每一次嘅圍台演習，或者甚至乎係普通嗰啲圍住台灣飛個圈嘅嗰啲動作咋，都會出現到我哋嘅反潛巡邏機嘅。而家嚟講，中國嘅反潛巡邏機已經係大幅度裝備噶啦，再加上我哋海軍嘅軍艦幾乎係每一艘護衛艦以上嘅都配備住雙重嘅聲納，亦即係有艦殼嘅聲納同埋主動式嘅拖繫聲納嘅。再加上我哋每一艘軍艦所裝備到嘅反潛直升機，以及係大家唔好忘記，我哋解放軍係擁有到全亞洲數量最多嘅潛艇部隊嚟嘅。如果喺咁樣嘅情形底下都唔夠你22艘日本自衛隊嘅潛艇去到打嘅話，咁就不如唔好打啦。我哋嘅潛艇有成70幾艘，而且仲有一部分係核動力嘅潛艇添。可能呢本雜誌就認為日本嗰啲潛艇呢就貴精不貴多啦。同樣地，呢句說話呢10年前亦都係啱用嘅，但係而家呢就唔啱用啦。因為喺最近呢幾年嘅時間，
同樣地啊，我哋嘅潛艇質素咧都提高咗好多好多，而且係循住唔同嘅方向去走添。嗱，先講同呢艘蒼龍級潛艇同級嘅一艘我哋最新改良版本嘅常規動力潛艇039C 型潛艇啊，就喺2年前正式被拍到。039C 佢擁有最新嘅潛艇指揮台設計，再加上佢先進嘅外形。如果話要比起呢個日本蒼龍級嘅話，我相信佢嘅實力只會有過之而無不及嘅啫。蒼龍級喺佢嘅面前絕對係形成唔到所謂嘅優勢嘅，而且同日本一樣啊，我哋研究潛艇嘅步伐咧係唔會減低嘅。比起039C 呢一款，可能都係游到以前原級潛艇嘅最新版本比起上嚟啊，以下落嚟嘅呢一款呢，都仲未證實編號嘅新常規動力潛艇，亦都係喺上年啊就被人拍攝得到。暫時嚟講，佢嘅性能以及係佢嘅能力依然係一個問號啊！但係從佢先進嘅外形睇起上嚟，睇嚟佢嘅實力一啲都唔弱。呢啲只不過係解放軍喺傳統動力潛艇上面所花到嘅功夫啫。如果再講落去，我哋仲有核潛艇嘅呢個範疇未講喎。核潛艇就唔同傳統動力潛艇嘅，以核動力攻擊潛艇為例，佢喺水底下嘅行進速度係絕對比起傳統動力潛艇快得多嘅。因此，如果要咁樣比喻嘅話，傳統動力嘅柴電潛艇就係防守嘅嗰一方，而核動力攻擊潛艇就係進攻嘅一方。可能有啲人就會話，過往嘅中國核動力潛艇唔算先進，喺靜音水平上面唔能夠達標。但其實自從喺093A 型核動力攻擊潛艇之後嘅中國核動力潛艇呢，靜音水平已經大幅度提高㗎啦。基本上呢，就能夠做到同美國洛杉磯級嘅核動力攻擊潛艇差唔多咁嘅水平。而家當然仲進步得多啦。喺之後呢，又有0913B 型嘅改進型號，不過呢一啲都唔算啲係乜嘢，因為嚟緊呢，我哋解放軍已經有一啲俾人影到嘅照片影到出嚟啦，就係我哋新一代屬於第3代嘅最新型號核動力攻擊潛艇095型已經被拍攝得到。睇嚟呢架船依然係保持喺一個高度嘅機密當中，起就起好咗噶啦。從圖裏面我哋可以睇到佢有最新型嘅泵推設計，就有別於以往嘅純螺旋槳式嘅設計嘅，而且配備有大量嘅垂直發射導彈嘅系統，係用嚟裝載住6公型嘅巡航導彈以及係反艦導彈之用嘅。喺有095嘅誕生以後，仲有其餘嘅發展都未講完喎。呢一個就係解放軍嘅無人潛艇嘅範疇。嗱，無人潛艇呢，其實早喺幾年前閱兵嘅時候已經展示過出嚟噶啦，但係當陣時人就話呢啲無人潛艇佢嘅體積都比較細小，就唔係能夠做到幾多威脅嘅啫。不過亦都係有咁啱得咁巧，喺大概年前啊，就從一啲衛星嘅照片裏面，我哋可以睇到解放軍最新型嘅無人潛艇，佢嘅個頭、佢嘅大細已經超越咗美國同類型嘅裝備。睇嚟呢一啲咧係屬於能夠喺海底下面長時間航行、長時間作出監察嘅無人潛艇嚟嘅。佢嘅航程有幾遠，暫時都未知，都係一個謎。但係好肯定嘅就係日本肯定冇呢啲裝備。咁所以喺我哋嘅原有底子之下，嚟緊仲有咁多新嘅發展，我哋會唔會驚咗日本嗰22艘常規動力嘅潛艇呢？睇嚟真係難啲喎。咁好啦，第3款話到呢，我哋應該驚嘅武器呢，就係嚟自於日本海上自衛隊嘅最新型驅逐艦摩耶級護衛艦啦。佢係一艘神盾級嘅驅逐艦級數嘅艦隻嚟嘅。嗱，現時嚟講，日本擁有到嘅嗰啲所謂嘅盾艦，亦即係配備住神盾系統嘅艦隻呢，就加埋有10艘嘅。由90年代初裝備嘅4艘金剛級，再去到後尾嘅愛宕級4艘，再加上呢2艘摩耶級啊，夾埋咧就係10艘，已經經歷咗3代嘅神盾艦噶啦。而且喺日本，佢哋都會話我哋自己都有萬噸級驅逐艦，因為好似摩耶級呢一啲，同埋佢嘅前型號愛宕級驅逐艦咧，佢喺成架艦滿載咗之後，
係啱啱好咧超過咗1萬噸呢個排水量嘅。所以嚴格上嚟講咧，當我哋成日話我哋嘅055萬噸級驅逐艦嘅呢個時間咧，日本亦都可以話我都有萬噸級驅逐艦嘅，唔係淨係得你中國有嘅喎。佢咁樣講都得嘅。但係無論係呢一款摩耶級又好，或者係佢嘅前輩愛當級都好啊，其實佢只不過都係一脈相承於美國嘅神盾級驅逐艦唔同型號嘅改良版本嚟嘅啫。但係有別於美國嘅改良版本啊，日本嘅呢一啲呢，其實係一啲閹割版嚟嘅。點樣閹割法啊？就係喺呢啲艦上，佢一般嚟講呢，都唔會配備到好似美國正宗嘅神盾級版本所擁有到嘅巡航導彈，佢係冇能力打擊地上嘅目標嘅。再講啊，好似呢一啲美式嘅艦隻，佢反艦嘅水平咧，真係可以話到啊，係低得驚人嘅。亦即係話到，如果冇咗嚟自於空中嘅戰鬥機幫佢解決敵方嘅艦隊，單憑佢自己喺艦上面嘅反艦導彈，其實呢一啲飛得又慢又冇隱形能力嘅反艦導彈，真係嚟幾多我哋都唔驚嘅喎。亞音速嘅傳統魚叉反艦導彈，連我哋練靶嘅時候嗰個靶都快過佢啦。其實呢啲神盾級驅逐艦，佢最主要嘅功能係用嚟支撐起整個艦隊嘅防空以及係反彈道導彈嘅能力嘅。嗱，除咗日本嘅呢啲版本係冇對陸上有攻擊能力，同埋只係得有限嘅反艦能力之外咧，其實美國人一早就已經喺過呢啲技術俾日本嘅時候，其實都係等同於派咗個任務俾佢嘅啫。日本嘅呢啲艦隻，除咗為到佢哋自己嘅艦隊本身嚟提供中遠程嘅防空之外啊，其實佢最重要嘅角色係為到美國去到服務嘅。點樣為到美國服務呢？就係為到美國嘅導彈防禦系統嚟到去服務嘅。好似呢一艘摩耶級咁啊，佢最重點嘅改良就係要加強好似係裝備到標準3型或者標準6型嘅長程防空導彈嚟到去配合美國嘅反彈道導彈戰略而去到服務嘅。呢一個咁樣嘅任務先至係呢一艘艦隻嘅主要任務。所以嚴格嚟講，對於呢艘艦隻，解放軍嘅海軍可能唔係佢嘅主要敵人嚟嘅，反而佢嘅主要敵人係嚟自於朝鮮嘅中程彈道導彈。咁當然啦，亦都可以包括係我哋解放軍或者係俄佬嘅彈道導彈都得嘅。其實呢艘艦講到尾就係為咗防禦佢哋日本免受彈道導彈攻擊嘅一艘攔截艦。佢嘅主要功能其實就係咁樣嘅，唔係話呢艘艦唔先進，佢都係先進嘅。只不過佢嘅角色同定位就有別於一艘全方位全能嘅艦隻，佢係比較單一啲嘅。其實呢啲就叫做天下間冇免費嘅午餐。美國人點會無啦啦俾神盾級技術你呢？當然你係要幫佢去到做嘢先至可以換取呢啲技術嘅啦。成為美國反導系統嘅其中之一部分，就係呢隻艦隻最主要嘅工作。日本嘅所有神盾級艦隻其實亦都係一樣。反觀好似係我哋嘅055型萬噸級驅逐艦咁計，我曾經都拍過一集節目嚟到講述呢一艘艦隻係全世界海軍都十分之羨慕嘅一艘目標艦嚟嘅。我哋嘅055型驅逐艦不但止睇個外形，從佢嘅一體化桅杆，再加上雙波段嘅雙控陣雷達就憑呢一點已經比呢個摩耶級都唔知先進幾多啦。雖然有人就話你055型萬噸級驅逐艦冇好似摩耶級咁樣嚟到去配備可以攔截彈道導彈嘅防空導彈，咁咪即係俾佢落口？當然唔係啦。而家嘅055型所配備到最長程嘅防空導彈紅旗 9B 型，其實已經具有一定嘅反彈道導彈能力，只不過係末端反導啫。其實喺嚟緊，當我哋中國要構建到我哋整個完整嘅反彈道導彈系統嘅話，其實去到嗰陣時咧，亦都會將適當嘅攔截彈配備喺055型萬噸級驅逐艦或者係佢嘅改良型號身上嘅。呢個根本就唔係一個技術嘅問題，我哋而家都能夠做得到嘅，而只不過係時間同角色上，我哋需唔需要咁做啫？暫時嚟講，055型萬噸級驅逐艦
依然係一艘攻守兼備於一身，既用嚟撐起整個航空母艦戰鬥群嘅保護傘，擔任主力嘅防空任務，亦都可以單艦嚟到去單挑整個美國航母戰鬥群亦得嘅，因為喺佢嘅身上就配備住射程1200公里嘅反艦彈道導彈，獨步全球，就賦予到佢可以以一艘戰艦嘅能力嚟到單挑整個美軍航母戰鬥群都得嘅。呢一點摩耶級又能唔能夠做得到呢？再講如果真係計單挑嘅話，摩耶級佢咁弱嘅反艦導彈只係一啲亞音速，冇隱形能力，射程先得嗰100多公里嘅90式反艦導彈，係按照住美國嘅魚叉反艦導彈嚟到去仿製嘅日本版嚟嘅。就憑咁樣嘅水平，我哋駐港解放軍嘅嗰艘056A 型輕型護衛艦嘅反艦能力都比你強更加唔好話要同裝備有高超音速反艦導彈嘅055萬噸級大區去相比啦。所以充其量嚟講，摩耶級只不過係一個生得比較大隻，被美國呼喝嘅一艘守門口艦嚟嘅啫，根本就同我哋嘅055大區完全冇得比。所以話到呢艘艦會令到我哋驚嘅話呢，只可以講有緣無份啦。跟住第四個美國國家利益雜誌所指導會令到我哋驚嘅呢，嗱呢個呢亦都係嚟自於海上自衛隊嘅裝備嚟嘅，而且我哋都熟口熟面嘅，就係日本嘅嗰艘準航母出雲級航母啦。佢點樣講呢？佢就話到出雲級航母喺嚟緊呢就會搞一個新嘅升級，其實都搞咗噶啦。呢個升級呢就係將出雲號上面嘅甲板就嚟到加厚，以及係提高佢抗熱嘅能力。咁喺呢個改進升級完成之後呢，出雲號就可以裝備 F-35B 呢一啲垂直起降嘅艦上隱形戰鬥機。咁到最後呢，出雲級航母就會成為一架小型嘅航空母艦啦。所以呢，中國從此就要忌憚同驚噶啦。其實我真係唔知好嬲定好笑。聽完之後，中國正正經經嘅航空母艦去到而家就有3艘，而我哋嘅兩棲攻擊艦有3艘正在服役，1艘就嚟到準備落水啦。真係唔好話啲乜嘢，單計我哋嘅兩棲攻擊艦，我哋嘅排水量都大過日本嘅呢艘出雲號。出雲號嘅排水量呢，就係27,500噸，我哋啲兩棲攻擊艦都有成4萬噸嘅排水量。雖然我哋嘅兩棲攻擊艦係唔能夠好似出雲號咁喺上面嚟到起降垂直起降嘅戰鬥機，因為我哋解放軍咧就冇垂直起降戰鬥機嘅，但係我哋仲有3艘正正經經嘅航空母艦咯。遼寧號滿載排水量都65,000噸啦。如果講到我哋最新嘅003航母，仲有89,000噸嘅排水量，根本完全就唔係呢一艘27,500噸級嘅出雲號咁細隻嘅航母能夠可以相提並論嘅。雖然呢本雜誌當然就係強調到佢有美國嘅 F-35B 隱形戰鬥機可以喺嗰度嚟到升空作為佢嘅艦載機去用啊。而家解放軍嚟講呢，就仲未有一款正式服役嘅隱形戰鬥機就喺航空母艦上面服役噶嘛。佢就咁樣講嘅。但係我呢度想話到，呢本雜誌其實犯嘅錯亦都係一樣。你講緊嗰啲全部都係以前嘅事。而家我哋隨住新型嘅003航空母艦落水嘅時間啊，唔通你收唔到風？我哋配備喺新型航空母艦，甚至乎可能舊嘅嗰啲山東遼寧號都能夠配備嘅隱形戰鬥機，專為到航空母艦而設嘅殲35，而家已經有實物喺個天空度飛緊，仲有大量嘅衛星照片都影到俾你睇。殲35其實隨時都可以準備上艦噶啦，只不過係進行一啲最後嘅小測試就可以喺呢幾年內就能夠服役噶啦。其實同到出雲號真正裝備 F-35B 嘅時間都係差唔多嘅啫。咁試問喺咁樣嘅情形底下，如果到時解放軍有最新型嘅殲35嚟到喺我哋嘅3艘航母上面服役，假設遼寧號能夠搭載10架嘅殲35，山東號就可以搭載15架。而003航母由於係配備電磁彈射器，再加上係直通甲板式嘅航空母艦，所以佢所配備到嘅戰鬥機數量係會比前者有大幅度提高嘅。
一般嚟講應該係會配備到20多30架殲35嘅戰鬥機嘅。咁樣喺呢個情況底下，27500噸嘅出雲級最多俾盡佢，咪配備大概10至12架嘅 F-35。試問又點樣可以同我哋正經嘅航空母艦相比呢？更何況我哋嘅航空母艦除咗配備殲35之外，仲有其他嘅戰鬥機、預警機、反潛嘅直升機等等嘅呢啲飛機嚟到配備喺艦上面嘅。你出雲號變身做小型航母嚟到搭咗 F-35B 之後啊，所能夠剩翻嘅空位嚟到配備其他飛機嘅仲有幾多啊？根本完全冇可能同我哋真正嘅大型航空母艦相比嘅。你只不過係一艘細小嘅準航母咋。更何況如果我哋真係想玩嘅話，我哋亦都可以將我哋嘅兩棲攻擊艦嚟到變身成為一艘準航母都得嘅。問題只不過係我哋想同唔想嘅啫。我哋隨便嘅一艘兩棲攻擊艦都有4萬多噸嘅身位，論改裝潛力一定大過你出雲號先啦。你先得嗰27500噸。不過我哋有正經嘅航空母艦，暫時嚟講呢就冇咁嘅需要。第時亦都會有一款集合兩棲加上能夠起降戰鬥機於一身嘅新型兩棲航母誕生。呢一艘艦就叫0716型。0716型先至係嚟緊最新型嘅準航母級別嘅航空母艦，因為據聞呢仲可以用到嚟搭載大量最新型而家最興嘅大小中型無人機嘅。呢啲能力又係咪你出雲號可以擁有嘅呢？所以關於呢個芝麻咁細粒嘅準航母出雲號又係唔需要驚嘅。好啦，數到嚟呢度最後啦，第5個呢本雜誌話到我哋要感到驚嘅呢，就竟然係駐日嘅美軍同埋駐日本嘅基地啊！嗱，嚴格上嚟講呢，呢一款唔係一款武器嚟嘅，不過算啦，我諗佢都係諗住湊夠齊頭數5個，聽起上嚟好似嚇人啲咁解啫。話5個會令到中國最驚嘅日本武器，咁先湊夠數噶嘛？算啦，俾佢勉強過關啦。佢呢度就話，由於美軍喺日本嘅存在，例如有駐日美軍所駐紮到嘅沖繩基地，以及係喺日本本土其餘唔同嘅基地部署，自從冷戰時期，美軍呢就已經積極部署兵力喺日本嗰度能夠有效咁牽制其他喺佢周邊嘅對手，例如係前蘇聯咁計美軍呢就嚟到駐防喺北方四島嘅周邊，亦都能夠成功牽制蘇聯嘅。而家時移世易啦，駐日美軍呢就嚟到全面部署喺西南嘅方向，嚟到對中國構成嚴重嘅威脅，亦都擺到明就係劍指台海，要喺台海嘅問題上面呢阻止中國嚟到武力涉台咁話嘅。嗱，其實駐日美軍呢又的確係有佢嘅用處嘅，因為好簡單啦，美國本土離日本冇雷公咁遠，佢當然係要喺前線設下基地，先至能夠將佢嘅武力範圍投射到喺東亞地區嘅啫。如果單憑只係美國嘅航空母艦艦隊都係捉襟見肘嘅，更何況駐日美軍嘅基地其實亦都要包括埋美國航空母艦第7艦隊嘅常駐港口橫須賀，呢一啲都係屬於駐日嘅美軍基地嚟嘅。雖然佢係一個港口，如果冇咗呢啲東西嘅話，的而且確我哋所面對住嘅敵人，佢嘅實力係會弱得多嘅。但係駐日美軍嘅呢啲基地，冇錯，真係能夠可以喺配合日本或者韓國嘅情形底下嚟到聯合作戰，實力係大大加強。但係我哋現在有大量嘅東風導彈，可以喺遠、中、近、高、中、低唔同嘅方向嚟到向呢啲固定嘅美軍基地進行發射。再加上唔好計東風導彈，喺東風導彈以外，我哋仲有大量嘅亞音速或者超音速嘅巡航導彈，同樣地都可以對駐日嘅美軍嚟到進行特殊嘅關照嘅。基地佢咧就唔識喐嘅，而且駐日美軍嘅基地數量有限，我諗駐日美軍基地嘅數量點都唔會多過我哋啲導彈數量啩。所以的而且確駐日美軍佢哋嘅基地，佢哋嘅裝備係對我哋有威脅，但係呢個威脅有幾大呢？我諗呢個威脅可以咁樣講，我哋中國對美軍基地嘅威脅一定大於駐日美軍對我哋中國嘅威脅咯。咁樣形容就最為不過啦。所以綜合嚟講，頭先我哋以上數到嘅5樣所謂日本
能夠震懾到中國，令中國害怕嘅武器。嚴格嚟講呢，其實得最後嗰個唔係武器嘅武器，亦即係駐日美軍，係會稍為令到我哋顧忌嘅啫。前4個日本自衛隊所裝備到嘅武器呢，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啊，只不過係得啖笑，聊勝於無嘅啫。喺嚟緊，我哋解放軍嘅目標好簡單，就係要好似重複劇本一樣。嗱，現在解放軍嘅實力對住台省軍隊嘅實力，我相信唔使多講，大家應該係感覺到係碾壓式噶啦。而嚟緊嘅目標，依據格仔預料，解放軍就係要將呢個劇本重演一次。乜嘢叫重演一次啊？就係即使日本現在嘅軍力比台省強得多，但係嚟緊我哋嘅目標就好似我哋而家碾壓台省軍隊嘅嗰種力量懸殊對比，第時嗰個主角咧就會成為咗日本。當日本面對住中國嘅軍事實力嘅時候，日本嘅軍力就仿如而家嘅台省去面對住我哋對岸大陸嘅軍力一樣，係極度懸殊，毫無還手之力一樣。所以嚟緊我哋解放軍嘅實力係將會大大提高嘅。到陣時我諗唔需要再作啲乜嘢對比，因為呢啲已經係人所共知嘅答案啦。情形就等同於啊，而家冇人話會拎台省軍隊嘅實力，整體實力嚟同整個解放軍去比噶嘛。我相信都冇人會做呢啲咁嘅研究啦，最多只不過係話會喺個別武器上面嚟到揾翻啲優越感嘅啫。話唔定到時日本想揾翻一個對自身嘅安慰，可能佢哋咧都會出翻一本叫做最威脅唔到日本自衛隊嘅5件解放軍武器，咁樣調翻轉講都可以達到呢個效果噶喎。可能對於佢哋嚟講，咁樣會好過啲嘅。唔該晒咁多位，再之後同大家講下，近年嚟中國新能源汽車發展迅速，唔止係國內市場生機勃勃，就連海外市場亦都熾烈起嚟。有好多國家都選擇中國生產出嚟嘅電動車，就好似印度前一輪豪擲20億，一口氣就買咗1000架比亞迪 K9。不過面對住咁大張嚟自印度嘅訂單，比亞迪嘅反應卻係有啲異常。比亞迪要求印度嗰面先要一筆過俾錢，等確認收款之後再安排送貨。比亞迪究竟點解要咁做呢？想知道答案，我哋就要由印度方面嘅採購計劃開始講起。隨住印度不斷發展，環保問題逐漸備受關注。根據統計，全球污染最嚴重嘅20個城市裏面，竟然足足有14個城市係嚟自印度。就連佢哋首都新德里亦都無可避免。而喺印度咁多污染嘅源頭裏面，燃油汽車佔據咗相當大嘅比重，所以對於印度嚟講，推廣電動車確實係勢在必行。印度政府甚至下達死線，要喺2030年之前，一定要喺全國範圍之內都實施只能夠銷售電動汽車。不過可惜嘅係，目光雖然遠大，但眼高手低，因為現實係非常之殘酷。目前印度仲未有具備自主生產電動車嘅能力，喺市場嚴重缺乏供應之下，就只能靠由外國進口。相比之下，我哋中國嘅電動車已經揚威海外，自然就成為咗印度嘅首選。不過要一下子推動所有印度汽車電動化，確實係有一定嘅難度。所以印度政府當局就希望由公共交通工具開始入手。就因為呢個原因，比亞迪嘅電動大巴進入咗印度政府嘅視線之內。2018年嘅年初，印度公交集團一馬當先，開啟咗城市公交車電動化嘅進程。而且仲對外公開招標，呢個集團嚴格要求到所有投標嘅公司必須要提供到航程能力好、耗電少，而且安全性高，兼且變速靈敏。最重要嘅就係必須要配搭智能交通管理系統。面對住咁嚴苛嘅要求，比亞迪嘅 K7 巴士竟然能夠完全滿足要求。喺經歷咗重重測試之後，比亞迪 K7 終於成功攞咗呢個項目，交付咗150台電動大巴。
2019年嘅2月，第一批 K7 大巴正式營運，一共就覆蓋咗印度371條公交路線，而且廣受好評。嗰次電動巴士計劃嘅成功，令到印度方面信心大增。好快，佢哋將目光投向喺更加先進嘅比亞迪 K9 身上。對於比亞迪公司嚟講，K9 電動巴士有住劃時代嘅意思，因為呢一個係比亞迪第一款嘅純電動大巴。呢款車長達到12米，造型流暢時尚，空間感十足，能夠符合各種唔同嘅需要。更重要嘅係 K9 使用咗獨特嘅電池，唔單止唔會製造任何污染，就連電池本身亦都可以再次回收循環再用。K9 嘅航行力更加係首屈一指。除咗自帶嘅電池之外，比亞迪仲喺 K9 嘅車頂設置咗太陽能電池板，除咗可以用作緊急能源使用之外，更加可以喺行車嘅時間幫助巴士充電，有住咁全面嘅功能，簡直就係印度方面嗰杯茶啦。所以印度佢哋決定落單，而且一嚟就要1000架。面對住一筆超過20億嘅訂單，比亞迪嘅反應出奇淡定，不慌不忙咁開出咗自己嘅條件。簡單啲講，用6個字嚟形容，就係先俾錢後出貨。縱觀整個國際貿易市場，呢個要求確實係有啲唔尋常。比亞迪點解會有咁嘅要求呢？其實絕對唔係比亞迪小家，而係因為印度本身前科累累，甚至一度被視為世界汽車企業嘅墳墓。作為發展中國家，印度係一個人口大國，不過國內嘅汽車持有嘅數量係相當之有限，大約每100人裏面就只係得2個人擁有汽車，市場高度空白。原本確實係一塊令所有汽車企業都虎視眈眈嘅肥豬肉。但係印度國內嘅情況又非常之複雜，有好多外國車企雄心壯志咁走入印度嘅市場，但係最終都係失敗出局。就好似福特、日產、哈利呢啲大名鼎鼎嘅品牌，都未能夠成功打開印度嘅大門，而且仲要損失慘重。喺過去6年嘅時間裏面，多間國際知名車企忍痛咁退出印度嘅市場。喺殘酷嘅銷售數字面前，所有雄心壯志都化為泡影，最終都只能夠黯然咁返自己老家。而之所以印度會成為車企嘅墳墓，主要同佢3高1低嘅國情脫離唔到關係。所謂3高，指嘅係印度嘅營運風險、法律風險同政治風險，都係比其他國家異常地高。而1低亦即係赤裸裸咁揭示咗印度社會貧窮嘅現況，普遍居民收入過低。而印度嘅政治亂局，即使喺同一個問題上面，國內嘅高層往往都可能達成一致嘅共識。而我哋中國企業亦都曾經喺呢一方面吃過苦頭。早喺2020年，長城汽車聯手美國通用進駐印度嘅市場，長城同通用達成咗協議，耗資3億美元收購喺印度當地嘅工廠。不過呢一個計劃，佢係受到印度嘅監管部門拖延同阻攔，最終成個項目爛尾收場。長城同通用嗰2年嘅努力全部都白費晒，而且損失嚴重。唔止係咁，印度國內嘅法律亦都對外國車企十分之唔友善。就好似關稅為例，只要進口車價格係超過25萬人民幣，印度政府就要加收100% 嘅關稅。就連嗰啲相對較平嘅汽車，印度政府亦都要徵收60% 以上嘅關稅，令到原本有意買外國車嘅印度市民唯有望而卻步。而且就算哪怕嗰啲車企只係進口零件，最後喺印度完成組裝，當地政府亦都要徵收35% 嘅關稅。除咗關稅問題之外，消費稅亦都係影響緊印度汽車銷量嘅另一個重要因素。喺印度買一架車要被徵收接近30% 嘅消費稅，哪怕嗰架係電動車，
夠晒環保，亦都唔能夠避免。要知道，直到2021年，印度仍然係處於中低收入經濟體，全國平均工資唔到3000蚊人民幣，所以對大多數印度人嚟講，汽車呢樣嘢仍然係奢侈品。喺咁嘅情況之下，印度政府仍然加徵重稅，無疑係等於斬斷汽車企業嘅生路。講到嚟呢度，其實仲有一樣更加攞命嘅問題。喺印度做生意，哪怕你僥倖賺到錢，但係好大機會你都冇辦法將啲錢拎翻出嚟。就好似中國嘅手機製造商，喺上年嘅夏天，小米、vivo、OPPO等等嘅手機品牌遭遇到無妄之災，莫名其妙咁跌入咗查稅嘅風波，而手機製造商佢哋嘅銀行賬戶被無理咁凍結，最終收歸國有，可以話係血本無歸。歸根究底，印度仍然係一個充斥住貿易保護主義嘅國家，營商風險極高，所以比亞迪提出先付款後收貨嘅要求，都只不過係為求自保。畢竟實在有太多前車之鑑，令到比亞迪每做一筆生意都要小心翼翼，步步為營。不過雖然印度市場危機四伏，但係比亞迪仍然決心打入印度嘅市場，開拓當地嘅汽車業務。為咗完成呢個目標，比亞迪又做咗啲咩呢？其實面對住咁複雜嘅印度汽車市場，比亞迪已經構建咗一套自己嘅對應良方。喺買賣之前，要求對方先俾錢後交貨，只係手段之一。其實早喺2007年，比亞迪就將目光投向咗印度。但係同一般汽車企業唔同嘅係，比亞迪並冇貿然咁進入印度嘅市場。佢先喺印度建立咗手機工廠，主要係負責製造電池以及係其他零部件。咁嘅舉動其實係打探印度市場嘅第一步，建立關係同網絡嘅明智之舉。比亞迪足足用咗10年嘅時間去摸清印度嘅營商環境，一直去到2017年先至將銷售汽車放上佢哋嘅時間表。然而直到而家，比亞迪依然未選擇直接賣車，又或者喺當地建立組裝工廠，因為呢啲舉動成本非常之高，一個唔小心嘅話，仲有機會堆積存貨。喺經過深思熟慮之後，比亞迪選擇咗最穩妥嘅方法。呢個就係同印度本地公司合作。比亞迪明智咁選擇咗新能源電動大巴作為開局，成功判斷出印度政府未來嘅着眼點。結果不出所料，印度政府喺2021年公布咗國家長遠計劃，其中一個項目就係希望喺2070年實現印度碳中和嘅宏大目標。呢一次係比亞迪喺國際戰略上嘅第一次成功，亦都為比亞迪嘅電動汽車奠定咗印度市場嘅基礎。近年嚟，比亞迪喺國內嘅銷量持續增長，增強咗比亞迪進一步擴展海外市場嘅勇氣。擁有住龐大潛力嘅印度，自然係開拓海外市場嘅重點啦。除咗喺2019年 K9 巴士嘅訂單之外，喺2021年，比亞迪 E6 嘅電動汽車亦都同印度當地嘅出租車企合作，成功打入咗當地出租車嘅市場。隨後，比亞迪元 Plus 系列亦都喺印度上市，而且廣受好評。呢一個由於一塊鋼板嘅印度汽車市場，經過比亞迪細水長流嘅攻勢之後，終於出現咗無數嘅裂縫。但係以上所有嘅都只不過係一個開始。我相信比亞迪絕對唔係滿足喺銷售汽車方面，建設工廠同生產線先至係比亞迪嘅最終目的。自從2007年進入咗印度市場以嚟，比亞迪一共投入咗超過2億美元嘅資金，建立咗2個工廠試點，而且搭建咗一系列嘅銷售廳。而去到今年，更加係比亞迪發力嘅年份，新嘅工廠將會用於開發新車型號。而家只要比亞迪能夠喺印度
成功實現電動車本土化生產，喺未來成本將會大規模咁縮減。而比亞迪之所以能夠打入印度嘅汽車市場，實際上除咗高瞻遠矚之外，佢更加係實行咗一系列全方位嘅風險預防，無論係研究當地嘅政策、聯絡同游說印度政府以及公司，再循序漸進咁由公共交通入手，儲夠彈藥同經驗之後，先再走向私人市場。正所謂成功非僥倖，上面提到嘅策略都盡顯咗中國新能源車企嘅智慧，而先俾錢後送貨嘅要求，亦都表明到中國車企喺充分理解到印度情況之後，喺基礎上因地制宜做出嘅正確決定。喺面對住比亞迪嘅要求，印度方面一開始雖然係有啲唔 happy， 但係仔細衡量過得失之後，印度明白到比亞迪嘅顧慮。喺經過雙方多輪嘅談判之後，比亞迪喺睇得出印度方面誠意之後，亦都作出讓步，同意由之前嘅一次性付款改為分4期找數，只要印度公司俾完一筆錢就可以攞到一筆貨。咁嘅決定亦都充分保障到中國車企嘅利益，最終呢筆訂單成功傾掂。其實我哋中國從來都講求合作雙贏，正所謂你敬我一尺，我敬你一丈。但係對於嗰啲全心想攞着數嘅人，係絕對唔可能逃得過我哋雙眼。跟住我哋就要講下上個禮拜我哋香港經歷過百年一遇嘅大暴雨。咁呢次嘅大暴雨咧，引發咗好多嘅洪水啊、山泥傾瀉啊、冧樹啊。而當中發生山泥傾瀉好嚴重嘅地方咧，就包括埋呢個赤柱嘅紅山半島。咁紅山半島咧係一個豪宅區嚟㗎，除咗有少量嘅洋樓之外咧，大部分都係獨立屋，而大部分嘅獨立屋都係沿住海邊嘅山坡去到興建嘅。咁本身座山面海，再加上地理位置有一個富人區，咁自然住得喺嗰度嘅都係非富則貴㗎啦。咁自從經歷過大暴雨之後呢，紅山半島發生呢個山泥傾瀉喎。喺山泥傾瀉過後，有3間嘅獨立屋就出現咗非常嚴重嘅懸空情況。咁新聞媒體都大肆報導咗呢件事㗎，亦都引起咗我哋香港社會上面嘅重點關注啊！因為呢一個山泥傾瀉唔只係自然災害所造成咁簡單㗎，當中仲有可能係涉及一啲人為因素。咁嗰啲人為因素就涉及到一啲僭建啊，或者係非法改造啊等等嘅問題啦。咁首先講下今次喺呢個山泥傾瀉危險名單當中跑出嘅3甲先，即是嗰3棟危樓啊。咁排名分咗先後，個冠軍就係72號屋，因為喺發生山泥傾瀉之後72號屋直頭係冧到連啲地基都見到埋㗎。咁淨係睇啲記者報出嚟嘅照片都好似大家玩層層疊，玩到最後差唔多冧咁樣，真係一步一驚心啊！而並列雙亞軍嘅就係佢隔離嘅2棟，分別係70號屋同埋74號屋啦。咁自從呢個72號屋晉身咗呢個危樓第一位之後因為佢有明顯嘅危險，咁居住喺嗰度嘅住客係需要緊急疏散。咁由於呢次事件就引起咗社會廣泛嘅討論啦。咁有人一望埋去嘅時候，就會發現，喂，呢幾間屋好似疑似有僭建嘅成分。而呢幾間獨立屋嘅圖蹟亦都係俾記者唔知從咩渠道當中係攞到嘅。咁比對過一啲媒體影出嚟嘅照片，有啲媒體用埋航拍機去影㗎，就發現咗呢幾間屋有極大嘅可能係有涉及到僭建嘅。而媒體更加係將嗰個冠軍房屋72號屋佢嘅業主都查埋出嚟，原來大有來頭㗎。呢間72號屋嘅業主就係一個洋人嚟㗎，咁佢就係呢個外國投資銀行嘅高層。嗰間投資銀行正正就係黑石集團啦。而根據警方嘅指導，出現咗呢個冧山泥嘅事件之後屋宇署亦都係派人想話入到間屋裏面去到調查，嚟到睇下嗰啲樓宇嘅安全情況係如何。咁非常之正常啦。從照片睇到落去，間屋真係有就係冧嘅風險噶嘛，連啲地基都露埋出嚟。但係根據警方所披露嘅資料屋宇署去到維護樓宇安全嘅呢個行動係俾業主拒絕咗佢哋係入屋調查嘅。咁所以而家最新嘅情況就莫講話警察，連屋宇署嘅人員都唔可以進入嗰間樓宇裏面去到調查嗰個安全情況同埋個樓宇結構嘅。
咁唔知係咪新有事啦？不過有關當局已經咧係向呢個法庭去到申請噶啦。咁一旦法庭嘅手令落咗嚟嘅時候，咁到時就算呢個業主間屋係新有事，都冇辦法可以違抗法庭嘅命令嘅。咁我哋梗係希望法庭可以盡快批出手令，等到屋宇署嘅職員可以盡快調查清楚啦。另一方面就係嗰間72號屋同埋佢隔離嘅亞軍74號屋，咁記者攞到佢哋嘅圖則之後呢，72同埋74號屋佢哋原本嘅圖則係只有4層嘅啫，咁啊另外再加多一個外置嘅泳池。但係根據到嗰啲媒體用航拍機所拍出嚟嘅圖片，呢間72號屋原來咧再向下去到僭建一層喎。咁點樣向下僭建啊？下邊本身就山坡嚟噶嘛，就係挖空個地底，將原本屬於山坡嘅嗰啲泥土咧再挖晒出嚟，喺下邊起多一層，然之後原本嗰層嗰個泳池咧，亦都係順延向下再推一層喎。咁喺佢隔離嘅74號屋，亦都思疑有同樣嘅呢啲情況係存在噶。不過74號屋咧就向下挖多2層，咁另外一間70號屋咧，佢原本嘅圖則就只有3層樓高嘅啫，而佢原本嘅泳池咧就屬於喺間獨立屋嘅邊緣，但係佢就涉嫌再向一啲山坡嘅土地嗰度咧去到發展一個花園。咁而家根據現場所拍到嘅圖片所顯示到出嚟，呢間70號屋佢涉嫌向外伸延嘅一個花園咧，就已經咧隨個山坡倒塌而冧埋噶啦。咁呢度除咗僭建之外咧，仲牽涉到一個問題噶。咁當呢個屋宇署同埋土力工程處嘅人員去初步視察個環境嘅時候咧，就指出咗，除咗係涉嫌僭建之外咧，其實仲涉嫌非法霸佔官地嘅。咁大家諗下啦，雖然紅山半島嘅呢一紮別墅，佢就係沿住紅山半島嘅山坡去到興建，但係本身入址興建嘅範圍以外嘅地方咧，就係屬於政府土地嚟噶嘛。咁如果突出咗本身自己間屋嗰個圖則所規範到嘅範圍，仲要好似今次咁樣，連個花園呢都係向外去到興建嘅話，咁一定係霸佔咗政府嘅土地㗎。而當中最危險嘅嗰間72號屋，翻查翻記錄佢喺2001年嘅時候，仲因為僭建俾人釘過契，咁去到2006年嘅時候呢，釘契嗰個動作先至解除㗎。但係佢旁邊嘅70號屋同埋74號屋，近呢20年以嚟一直都未釘過契喎。即係未俾人發現過佢係有僭建成分喎。咁呢一場世紀大暴雨就唔係淨係一個自然災害咁簡單啦，係令我哋社會各界人士以及係政府都要去細心諗下一啲一直存在喺我哋香港社會當中嘅僭建問題，究竟點樣落實去到徹底解決佢啦。雖然我哋啱啱頭先所講嘅70、72同埋74號屋係屬於最嚴重受影響嘅房屋，但係喺呢個紅山半島嘅範圍當中，有記者就用航拍機去行咗一個圈，就發現係多達35間獨立屋係有涉嫌非法僭建嘅呢個成分㗎。咁本身紅山半島嘅呢一紮獨立屋係因為佢喺山坡旁邊去到興建，咁所以佢哋係會有擋土牆㗎。咁但係當中有15間嘅獨立屋，仲係有涉嫌將呢啲擋土牆去到改建添。咁其實呢啲擋土牆佢起出嚟嘅原意就係想擋住一啲泥土啊嘛，顧名思義係擋土牆啦。咁佢嘅作用就梗係防止嗰啲山泥傾瀉發生啦。但係因為某啲嘅房屋要非法僭建嘅一啲地牢，咁所以佢哋喺本身嘅獨立屋嘅空間裏面，再向下去到發展去挖個地牢出嚟嘅時候，咁由於有一啲業主仲想為個地下室去到整一個窗口，連個擋土牆都界個窿出嚟做窗嘅。咁大家話啦，好好地一幅擋土牆，咁樣俾你界開一個窿做窗嘅話，咁佢本身去到抵抗泥土傾瀉嘅能力咪差咗咯。雖然住喺紅山半島嗰度嘅業主都係非富則貴噶啦，但係無論佢哋係咩人都好，政府都應該去到秉公辦理，去到整治呢啲僭建嘅情況。因為呢啲僭建嘅情況相信所有業主都會知情噶。咁大家諗下啦，除非呢間屋你係二手買翻嚟，或者你買翻嚟嘅時候上一手已經經過咗改建或者係僭建。若然唔係嘅話，嗰個業主去裝修或者係揾一啲建築公司去到改建嘅時候，相關嘅工程人員，即係假設俾個名佢叫林仔咁啦。阿業主 A 同阿林仔講：喂，阿林仔啊！我就覺得雖然間屋有幾層高，仲有花園泳池，但係我仍然覺得佢唔夠大喎。你知啦，好貪心噶嘛。我又中意飲紅酒，又或者想整多個空間去到俾阿 Maria 去到住，咁喺下面挖個地牢得唔得先？咁通常遇到呢啲業主一般嘅工程人員都會同個業主講：得就唔係唔得，如果計工程學嚟講係挖得到嘅。
只不過呢，按照法律嚟講，咁樣就有啲踩界喎，有違規嘅喎。咁所以呢啲獨立屋嘅業主喺改建或者僭建嘅過程之中，佢哋一定係知道咁樣去到改建或者僭建係會犯法嘅。咁嗰班業主一定係當初冇諗到，我哋香港竟然會遇上一個粗心大意嘅洪水，以及係嗰個濕滑嘅山坡。咁結果啊，將紅山半島僭建嘅呢啲問題呢，俾媒體挖晒出嚟。所以當初佢哋決定去僭建嘅時候，應該就咁樣諗嘅。唉，阿林仔，我叫你挖就挖啦，呢啲嘢邊有人入嚟睇到啊？香港地咁多人住獨立屋都僭建，幾時會查到你同我啊？你睇下嗰個巫婆毛萬整，佢間屋就涉嫌僭建啦，俾人挖晒出嚟啦。佢咁樣都未驚，我哋呢偷偷地建，使乜驚啊？一於照做啦。咁於是乎，負責工程嘅嗰個林仔，可能就見到有錢揾，都冇辦法啦。咁既然呢，阿老細話要做，咁一於呢就眼不見為乾淨，做咗先算啦。咁呢個呢，就涉嫌到係僭建嘅問題啦。咁另外當中有啲屋呢，就涉嫌係佔用政府官地，咁呢個呢，就更加大罪。大家知道起樓發展商要攞土地要用錢買噶嘛，咁嗰啲政府官地唔涉及到當初個發展商發展嘅土地入面，咁咪即係冇買到咯。咁你非法佔用咗政府呢個土地咁多年，依照道理嚟講係應該補翻地價俾政府，再加上一個非法佔用官地嘅懲罰噶。其實有好多普羅大眾嘅市民都唔明白點解呢嗰班住獨立屋又要去僭建嘅人士可以咁貪心。可能喺嗰班僭建業主嘅心目中，錢呢就冇人會嫌多嘅。咁既然我淨係付出一個工程費用就可以瞞天過海，得到咗一啲非法獲得翻嚟嘅面積，就會好似覺得自己呢賺咗咁樣。咁大家試諗下啦，嗰間僭建咗嘅屋，就算唔係個業主自己住，佢可能租出去，無啦啦多咗個地下室，然之後再無啦啦個花園呢褪出咗，咁嗰啲面積都計埋落去個租金嗰度噶嘛。咁所以出租又可以租多啲錢。另外如果變賣嘅時候，又未必個個會走去睇佢原先嘅圖則係點樣，分分鐘賣出去嘅時候又可以瞞天過海，將嗰啲非法獲得嘅面積呢都一併賣埋出去。咁大家諗下，紅山半島嗰個地段係幾錢一尺啊？咁所以今次呢個事件係非常之嚴重嘅。相信紅山半島嘅僭建問題就並非我哋香港裏面嘅冰山一角。咁因此我建議政府去打擊呢啲違規問題嘅時候，可以成立一個專案小組，專係打擊呢啲僭建嘅問題，而且係利用到高科技。因為我相信屋宇署或者政府一定係有部門去打擊僭建嘅。不過個編制可能唔多，人員上係處理唔到成個香港咁多僭建問題。咁冇辦法啦，如果我哋淨係靠人力嘅話，喺今時今日呢一個年代似乎就已經不合時宜啦。以前大家都有聽講過啦，政府有時會透過一啲高空拍照，咁開架直升機上去，咁照一照下邊啲屋，影一影相，睇下有邊啲係同原本嗰個圖則係有所出入有僭建咁樣再發信去到控告佢嘅。但係今時今日我哋中國嘅無人機技術咁犀利、咁先進，香港政府大可以研究下點樣可以利用到我哋中國嘅無人機技術去採購一啲可以打擊到僭建嘅無人機翻嚟，去代替以前用直升機喺個天空上面去到影相呢一種咁費功夫同埋費資源嘅做法。而且政府喺追究呢啲僭建問題佔用官地問題上面除咗要追究個業主之外相信做得呢一類咁揦渣嘅工程，嗰啲公司唔會唔知道呢啲嘢係違規嘅，而明知違規都要去做。為咗錢竟然可以幫人哋去非法僭建或者係霸佔官地嘅話，咁嗰啲工程公司係咪應該都要負翻上一啲責任呢？就好似今次呢個事件咁樣，72號屋、70同埋74號屋都有一個僭建問題，咁一定係有啲公司去同佢起㗎啦，冇可能個業主話我自己揾2個工人翻嚟挖咗佢算數㗎嘛。咁所以追究埋呢啲施工嘅公司個責任之後呢，就可以起多個阻嚇作用。就算將來有其他嘅業主想鋌而走險，再喺自己嘅獨立屋嗰度去到僭建，或者係咁以霸佔下啲官地，都起碼令到佢哋難揾到工程公司去幫佢做，因為呢啲嘢涉及到犯法噶嘛。咁當然啦，好似今次嘅呢一個例子咁樣，嗰間72號屋嘅業主就洋人嚟嘅，咁我大眼亦都唔識佢，亦都同佢個集團冇關係，但係佢係有可能佢真係買咗間屋住入去嘅時候，去到進行改建或者係僭建，佢真係未必會知道係犯法噶。因為呢啲大集團嘅老細好多時候
都係指派一啲跟班去幫佢處理呢啲問題嘅，佢可能淨係負責俾錢嘅咋。咁老細嘅喜好可能住開外國係有地下室嘅，專係攞嚟呢做酒窖或者係飲酒啊，或者俾賓妹瞓都好啊。咁所以每一單嘅呢啲事件，我哋喺調查完之後呢，一定係要追查翻究竟業主嘅一方係邊個嚟到作出一個呢僭建嘅決定嘅。大家諗下呢個問題係嚴重性係非常之高噶。嗱，紅山半島就話喺海邊嘅山坡啫。咁若然嗰個僭建所影響到嘅山坡唔係喺海邊，而喺港島中間嘅嗰啲山，咁樣山泥傾瀉落去，可能會砸親其他樓嘅。同埋今次呢一個特殊情況，亦都令我哋呢去反思一個問題：層樓就係冧咁危急，但大家唔知道佢幾時會冧嘅。可能屋宇署嘅人員係想爭取時間去到了解呢一間危樓點樣去到補救，但係佢哋就要同法庭嘅手令去到鬥快。如果法庭嘅手令出嚟之前間樓冧咗呢，咁原本可以有時間去補救，咁都變咗係唔夠時間去補救噶啦。咁所以一啲危急情況嘅時候，我哋嘅法律可唔可以制定一啲空間，俾到我哋政府有關嘅部門係可以緊急去到處理呢啲事情呢？而今次呢個最危險嘅72號屋作為例子，佢喺嗰個山坡上面嘅危險程度已經去到要做臨時支撐噶啦。咁做完臨時支撐，仲要做復修翻個山坡，咁呢啲分分鐘呢就天文數字嚟噶。有工程師指出淨係做個臨時支撐已經要過百萬噶啦。咁如果呢一個事件嘅起因係因為佢哋有非法僭建，所以令到個山坡特別容易冧嘅話，咁呢啲賠償呢就肯定要由嗰啲業主去到承擔噶。如果唔係因為佢哋嘅僭建而令到政府要揞錢出嚟，咁政府揞嘅就係我哋納稅人嘅錢，咁咪即係變咗我哋去幫佢填補個山坡同埋做臨時支撐。如果當中嗰個業主聽到話，哇，要使咁貴嘅錢去到賠翻俾政府嘅話，佢又會唔會諗定一條著草嘅路呢？因為其中一個業主大家都知道啦，外國人嚟噶嘛，佢大不了咪拍籮柚，連間屋都唔要就走，因為有可能整翻個山坡各項那樣工程再加上又要面對呢個法律嘅刑責，分分鐘真係走咗去唔要間屋都仲得噶。咁所以呢啲呢都係我哋政府要考慮嘅問題嚟噶。喺節目完結之前，而家呢就由到我格仔呢嚟到去介紹一下今次為期13天嘅新潮文雲南養生之旅嘅行程嘅。首先我哋就會由香港出發，經深圳灣乘坐我哋嘅包車前往深圳嘅寶安機場嘅。喺坐2個多鐘頭飛機以後呢，就會抵達雲南嘅首府昆明噶啦。到埗以後呢，我哋就會即晚去到感受一下昆明市繁華嘅一面，為到我哋嘅旅程熱一熱身，去到當地著名嘅南屏步行街嗰度 shopping 完之後呢，晚上再食一個豐富嘅晚餐，然後為到旅程嘅開始作好準備嘅。去到第2天嘅時間，就會由昆明乘搭高鐵嚟到去到著名嘅麗江，當地有一個叫做虎跳峽嘅世界著名景區，佢係以極大嘅落差而聞名於全世界嘅。虎跳峽分上中下3段，之所以佢咁出名，就係因為峽谷中間呢就係長江嘅上游金沙江，而兩岸呢就係玉龍同埋哈巴2大雪山，所以當長江水衝到去呢2大座山嘅中間嘅時間呢，就會形成咗個急轉彎，加上江面最窄處只有20-30米，喺咁大嘅落差同埋咁窄嘅環境底下，就會造成到江水奔騰洶湧，喺虎跳峽兩岸安全地欣賞到呢個長江第一灣，以及係附近嘅景區景色，就係我哋第2天嘅行程啦。去到第3日，我哋就會去到玉龍雪山嘅景區。由於今次係一次養生之旅，所以咧我哋就並唔會爬到咁高嘅地方嘅。趕到嚟呢個時間，參觀玉龍雪山景區嘅雲杉坪就啱晒我哋啦。佢個海拔唔算太高，但係依然可以喺雲杉坪裏面欣賞到整個玉龍雪山景區嘅景色，再加上喺附近擁有到玉龍雪山嘅雪水所融化到嘅藍月谷，池水清澈見底，而且帶有一股夢幻般嘅藍色，係非常之震撼眼球嘅。喺佢嘅附近亦都有東方棉花堡之稱嘅白水台，睇過白水台嘅朋友從此就唔需要遠赴歐洲土耳其嚟到欣賞類似嘅地貌，因為我哋中國嘅呢個白水台比起土耳其棉花堡係更加有過之而無不及咁靚嘅。之後呢，我哋亦都會去到金海寺，同埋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哋影片嘅話，經常咧都會睇到個背景係熟口熟面嘅，
呢一個我哋新潮文經常都用到嘅背景呢，就係呢個黑龍潭公園。今次呢，我哋亦都會去到當地參觀嘅，俾得我哋成日攞嚟做背景。當然佢景色係有翻咁上下靚，所以我哋先會採用啦。之後去到第3日麗江嘅晚上，我哋就會欣賞到呢個麗江千古情嘅大型歌舞表演嘅，有別於一般嘅大型歌舞表演，佢係將高科技手段融合喺現代以及係傳統一新嘅歌舞劇入面，透過咁樣嘅形式嚟到表達到麗江千年嘅歷史同埋傳說就啱晒啦。好多嘅觀眾反映到都係非常之精彩嘅。去到第4天，我哋繼續會留喺麗江，因為景點多到玩都玩唔晒嘅關係第4天嘅早上呢，我哋就會嚟到悠閒嘅麗江古城嘅南部，嚟到參觀歷代麗江木氏土司嘅府邸嘅。呢座府邸亦稱為木府，由於佢係古城裏面嘅地標，所以咧仲吸引咗好多電視同埋影視作品喺呢度取景，例如有電視劇《木府風雲》以及係錢王嘅劇組咧嚟到前嚟拍攝嘅。之後咧我哋就會轉移到古城嘅另一方，去到四方街嗰度去到俾大家感受一下麗江古城嘅鬧市。呢度曾經係茶馬古道上面嘅交易中心，喺明清時期已經係雲南商貿嘅樞紐嚟噶啦。嗱，講到嚟呢度咧，都係第4日嘅熱身行程嚟嘅啫，因為我哋將會去到比起繁華嘅麗江古城中心裏面更加恬靜嘅束河古鎮。有朋友就話到束河古鎮仿如咧，好似10年前都仲未有咁多人前往嘅麗江，係比較清幽，同埋可以更加接觸到古代嘅氣氛嘅。但係唔好以為咁樣就完結啦，因為我哋就將會去到另一個古鎮白沙古鎮。白沙古鎮咧就位於麗江城嘅北邊嘅。相比起上嚟，仲有更加多朋友就話到白沙古鎮咧係仿如20多年前嘅麗江一般所保留到嘅古色古香風貌、空氣同埋環境咧係保留得更加原汁原味嘅。咁當然我哋亦都要去埋呢度啦。然後去到行程嘅第5日，我哋喺玩完3日麗江，住埋3日同一晚嘅酒店之後咧，就會轉移到去雲南另一個非常之出名嘅地方，好似係大理啦。嚟到大理，當然就要去睇一睇背靠蒼山、面臨洱海，大理嘅地標象徵，亦都係擁有到1000年歷史，喺當地非常之宏偉嘅建築物之一嘅崇聖寺三塔文化旅遊區啦。喺呢度咧，我哋就會乘坐索道，亦即係纜車嚟到前往青碧溪、蒼山大峽谷，嚟到欣賞中國最大嘅象棋棋盤、俯仰洱海同埋崇聖寺三塔嘅整個環境非常之美不勝收。之後第6日，我哋亦都會繼續喺大理嘅，要深入認識大理，當然要去到大理嘅博物館啦。喺大理博物館，我哋就能夠睇到當年嘅大理國裏面嘅一段歷史，同埋欣賞到好多大理國嘅文物嘅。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雙廊古鎮嚟到影翻幾張靚相。古鎮裏面咧係充滿住歷史文藝以及清新嘅氣息，加上佢係背靠洱海，環境十分之美麗嘅。然後咧，我哋就會去到大理嘅張家花園嚟到欣賞呢個繼承咗白族民居特色、既細緻又精美嘅呢個建築物，仲可以欣賞到當地嘅民族節目，去到一邊品茶一邊睇表演嘅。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大理古城，去到睇一睇呢一個位於蒼山腳下、風景秀麗、昔日古代南詔國以及係大理國嘅都城。喺古城裏面分佈咗14處市級或者以上嘅重點文物保護單位，亦都承繼住大理嘅文化、宗教以及係民族文化嘅。我哋當然唔可以唔去呢一度啦。跟住咧，我哋就嚟到行程嘅第7日，就會由住咗2日嘅大理出發到去我國3大地熱區之一嘅騰衝，嚟到去嘆世界嘅。唔講唔知道，其實我哋中國嘅地熱溫泉嘅資源亦都係相當之豐富嘅。騰衝身為我哋中國3大地熱區之一，所擁有到位於該區嘅溫泉就有80多個，佢嘅沸泉係遍佈整個騰衝各地，有一泓熱海之稱嘅。其景觀同埋水溫亦都係全國罕見。由於騰衝佔到我哋中國已知嘅溫泉數量差唔多成1/4咁多，當然我哋係要集中火力嚟到去感受一下啦。一到達騰衝嘅時間我哋就嚟到參觀當地非常之出名嘅騰衝火山熱海景區。呢度咧係一個國家5A 最頂級嘅景區嚟噶。之後咧當然唔係齋睇啦，我哋仲要感受。我哋咧就會去到當地嘅一個最豪華嘅5星級溫泉，
騰衝嘅和順柏聯溫泉嗰度浸溫泉。嗱，如果大家咧只係曾經去過類似日本等等嘅呢啲地方浸溫泉嘅話，咁就一定要試下屬於我哋中國人嘅溫泉究竟係點樣噶啦。當中嘅質量絕對係值得我哋自豪同埋光榮嘅。屬於我哋中國人嘅溫泉絕對唔差得過日本嗰啲嘅。喺浸完溫泉食完牛肉火鍋當晚啊，一覺醒來去到第8天，我哋就會出發到去參觀芒市嘅猛獾大金塔嗰度。嗱，由於呢笪地方咧已經係差唔多去到中國與緬甸之間嘅邊界啦，所以當地嘅建築物咧亦都好有東南亞嘅色彩嘅。以猛獾大金塔咁去計，佢係屬於我哋中國其中一個少數民族傣族所設計嘅皇宮建築風格嚟嘅。猛獾大金塔佢嘅外表金光閃閃、宏偉高大，係當地芒市嘅標誌性建築，亦都係當地傣族人民嘅聖地嚟嘅。而與之對比嘅有金，當然有銀啦。喺佢嘅隔離，亦都有猛獾銀塔，當中呢座銀塔係以純白為到基調嘅。有好多人就形容到啊，猛獾銀塔直頭睇起上嚟啊，好似假嘅一樣，影相咧係特別出眾嘅。兩座塔，一座金，一座銀，喺色彩上面咧形成鮮明嘅對比。喺嚟到接近東南亞嘅地方，當然啊，亦都要去到當地嘅孟巴拿西珍奇園嗰度啊，嚟到見識一下全國少見嘅大量古樹木，以及係世界罕見嘅直化沐浴石嘅。佢喺呢個奇珍園裏面所展出到嘅就有4個大字：稀奇古怪。而去到堪稱嘅亞熱帶植物當中，呢度嘅古樹好多啊，都有超過過百年嘅歷史，而有500年歷史以上嘅古樹，亦都係多不勝數，絕對值得嚟呢度參觀嘅。之後咧，由於我哋咁近到中緬嘅邊境，我哋當然啊要去埋中緬嘅口岸，亦即係啊著名嘅中緬一條街。喺呢度咧已經接近出到我哋中國嘅國家門口，用隻眼一睇就可以睇到啊對面嘅緬甸噶啦。咁當然我哋唔會走過緬甸啦，然後咧亦都會去到著名嘅一寨兩國。呢個一寨兩國顧名思義就係位於中緬邊境之間嘅一座中緬邊陲小鎮。我哋咧就位於中國嘅嗰一側嚟到去參觀。喺呢度咧應該就係離緬甸最近嘅中國地方啦，嚟到感受一下當地傣族同埋景頗族嘅風土人情，亦都係非常之值得一去。尤其係啊嗰度所拍出嚟嘅相片咧，非常之漂亮。之後咧，我哋就會翻去騰衝嗰一度，因為咧我哋喺騰衝咧係會連住3日嘅，所住到嘅當然都係騰衝著名嘅溫泉酒店啦。不過嘆還嘆，我哋去到第9日，喺前一晚浸完溫泉，朝早食完早餐之後咧，就會嚟到田西抗戰紀念館嚟開始我哋第9日嘅行程嘅。由於雲南嘅西部係當年我哋中國抗日戰爭嘅重要組成部分，好著名嘅緬甸至雲南嘅補給線，亦都係非常之近我哋今次要去嘅呢個地方嘅。田西抗戰紀念館所展示到嘅咧，就包含到抗戰後方、禦敵前線以及係怒江對峙等等嘅部分嘅展品咧，就係以抗戰嘅實物為主，包括圖片、文字以及係影像嘅資料。去到今時今日，我哋絕對要毋忘歷史。睇完之後啊，亦都會令到我哋感到十分之震撼嘅。喺參觀完田西抗戰紀念館，當然就要去到佢隔離嘅國殤墓園嗰度，去到向墓園裡面所長眠住當年抗日嘅遠征軍嘅幾千個英靈。呢度係為咗紀念中國遠征軍第20集團軍所陣亡嘅將士而修建而成嘅，亦都係全國有名嘅抗日烈士陵園。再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和順古鎮。和順古鎮係茶馬古道嘅重鎮，亦都係西南絲綢之路嘅必經之地嚟嘅。佢環山而建，我哋當然唔可以錯過啦。嗱，之後嘅嗰一個景點咧，就係專為到11月同埋12月出發嘅朋友，你哋好彩啦，因為個季節啱晒啊！所講到嘅呢個景點咧，就係每逢喺金秋時分，就會變到金光燦爛嘅世界一般嘅銀杏村。喺11、2月呢個時間，銀杏村佢就會變到喺我哋嘅視野範圍裏面，全部都係金黃色。呢種詩情畫意般嘅感覺咧，係絕對值得我哋感受嘅。其後我哋就會再去到騰衝當地另一個著名嘅5星級溫泉嚟到去浸溫泉嘅。
嚟得騰衝，當然係要享受晒去嗰啲最頂級、最正嘅溫泉啦。我哋咧就會去到月莊溫泉，又或者係荷花溫泉嗰度，呢啲當地著名嘅5星級溫泉，去到感受屬於我哋中國大地帶俾到我哋嘅禮物嘅。然之後咧就去到第10天嘅旅程啦。喺連住3日騰衝嘅溫泉酒店之後啊，我哋既可以喺出面浸一啲5星級溫泉，又可以翻去酒店住嘅時間咧，浸到酒店入面嘅溫泉，咁嘆之後啊，都好唔捨得離開啦。但係第10日咧，我哋就會由騰衝呢一個溫泉之鄉咧，就會去到寶山市嗰邊，嚟到再搭列車前往呢個昆明嘅，翻去昆明啦。從前嚟講，我哋絕對唔可以選擇呢條路線噶，因為要由騰衝去寶山，再翻去昆明咧，最近咧都只有唯有去大理嗰度搭列車翻去昆明嘅啫。但現在已經唔同晒啦，由於中國同緬甸嘅大通道建設獲得重大嘅進展，因此寶山至到昆明段嘅高鐵咧，就喺前1年正式就嚟到建造完成嘅。呢一段亦都係中緬鐵路裡面嘅其中一段，大理至寶山段嘅。我哋而家咧就新鮮滾熱辣喺中緬鐵路呢一段其中一段落成嘅時間咧，我哋就有機會感受到位於鄰國同我哋中國接壤嘅高鐵列車服務究竟係點樣噶咯？亦即係話到咧，我哋係可以喺翻去昆明嘅呢段路裡面感受一下中緬鐵路嘅其中一段嘅。而翻到去昆明嘅時間咧，我哋亦都會去到昆明老街。昆明老街嘅建築群入面比較古老嘅，都有成900年嘅歷史啦。喺呢啲建築裏面都承載住昆明呢座城市大量嘅記憶同埋故事。作為雲南嘅首府昆明，我哋當然唔可以只當佢係一個中途站或者一個轉駁站，有別於一啲傳統嘅玩法。我哋當然係要深度了解到昆明美麗同埋歷史嘅一面啦。而去到第11日，如果我哋要深入認識同埋了解到雲南呢個咁特別嘅地方，當然我哋首選嘅就會去到雲南嘅博物館。雲南博物館作為一個省級博物館，佢裡面嘅藏館展品既有規模級數，又有當地雲南嘅特色，係其他博物館所睇唔到嘅。如果要了解晒整個雲南嘅歷史同埋珍藏，嚟到雲南博物館就啱晒啦。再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中國近代史上其中一所著名嘅軍事院校陸軍講武堂嗰度參觀嘅。陸軍講武堂原本就係清朝為咗編練新式陸軍、加強邊防而設嘅一所軍事學校嚟嘅。後到尾就同位於天津嘅講武堂、奉天嘅講武堂並稱為中國3大嘅講武堂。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昆明市內著名嘅翠湖公園。嗱，由於我哋出發嘅日期係11月以及係12月呢個時間嘅，所以咧我哋就好彩啦。除咗頭先講到睇到銀杏村裏面金光閃閃之外，另一個當造嘅時間就係因為喺昆明市內有大量嚟自於西伯利亞嘅海鳥咧，為咗避過呢個嚴寒，就會嚟到春城呢一度嚟到去避寒嘅。因此，當我哋去到有春城之稱嘅昆明呢啲咁靚嘅公園嘅時間啊，都會有大量嘅海鳥聚集嘅情形俾我哋去到睇到嘅。當你隨手準備一啲麵包碎啊、乾糧啊，隨手向天空一揮嘅時間啊，就會可以惹嚟海鳥嘅啄食嘅。大家咧亦都不妨去到雲南嘅呢啲公園啊，去到餵下海鳥都仲得㗎。加上當地呢啲公園嘅風景十分之漂亮，絕對咧可以影得出一張你心目中想要嘅靚相嘅。之後嚟到行程嘅第12日，既然親近得動物嘅話，倒不如就去埋著名嘅昆明動物園嗰度參觀仲好啦。昆明動物園出晒名，係一個體驗相當之好嘅動物園嚟嘅，全國都聞名嘅。喺裡面呢就有雲南嘅野生亞洲象，當然亦都唔少得作為鎮館之寶嘅大熊貓啦。喺園內面各式其式嘅動物都可以去到近距離進行互動，甚至乎係觸摸嘅。然後我哋亦都會去到另一個昆明市內著名嘅公園海壩公園嘅。再之後咧就會感受一下昆明當地嘅一個5星級溫泉益豪城堡溫泉，嚟到放鬆一下，感受下啲豪氣嘅。嗱，因為去到之後嘅第13日，我哋咧就準備翻香港啦。不過喺臨翻去之前，第13日嘅行程亦都安排到大家
去到參觀全亞洲最大嘅花卉交易市場——鬥南國際花卉市場。呢個令你瞬間置身於一片花海，有紅色、黃色、白色、藍色、紫色各種顏色，包含到玫瑰、向日葵、康乃馨、菊花等等多種唔同嘅花於一身嘅花卉市場，係全亞洲最大嘅花卉交易市場。我驚大家去完之後唔捨得走添啊！不過都冇辦法啦。第13日就係我哋最後一日嘅行程，我哋咧就會由昆明搭飛機前往深圳，然後再乘坐我哋嘅包車經深圳灣翻香港嘅。咁樣咧就嚟到結束到我哋13天嘅行程啦。喺呢度需要注明嘅就係呢個團咧係特別適合年紀比較大嘅朋友去到玩嘅，而且我哋喺行程裡面所坐嘅到嘅旅遊巴都係我哋俗稱嘅飛機椅旅遊巴。喺我調教到整個行程嘅時間咧，亦都係就住年紀有翻咁上下嘅朋友去到度身訂造嘅，所以大家會見到留喺同一笪地方嘅日子會比較耐啲、嘆啲、腳步放得慢啲、輕鬆啲嘅。有興趣嘅朋友就快啲聯絡 WhatsApp +852-6828-7447揾潘小姐報名同埋查詢行程。再講一次，係 WhatsApp +852-6828-7447揾潘小姐報名同埋查詢行程。一旦決定咗，手腳要快啦，因為我哋新潮文嘅新潮之旅咧，從來報名速度同埋滿額嘅速度咧都係好快嘅。喺呢度咧要講聲唔好意思先，希望大家會中意我格仔親自設計嘅呢個行程。咁好啦，今日我哋嘅節目時間就嚟到呢度。臨結束之前，請分享、讚好、留言、訂閱新潮文頻道、新潮文2.0頻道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就嚟到呢度，拜拜。